咧呢個社會人士咧，佢就俾控告藐視法庭，原因就係佢喺社交平台咧就話個法官係狗官或者係仆街咁上下啦，咁嘅字眼我都冇清楚，咁就被控告藐視法庭。咁有人就問啦，哇，法官係咪唔可以鬧㗎？係咪唔可以批評㗎？咁又唔係喎。根據1968年咧，英國一個案件咧 Roe v. Commissioner of Police 咧，就英國最權威嘅大法官丹寧勳爵 Lord Denning，佢就曾經講過，法官係可以接受批評，哪怕批評係尖鋭，法庭唔應該輕易用藐視法庭去打壓言論自由。咁呢度就界線就分得好唔清楚。嗱，英國、美國嘅地方每個地方都唔同，究竟點為之尖鋭，點為之批評咧？嗱，香港就講得好清楚。如果你話一個官判案簡直離晒譜嘅，直情不可以置信，判錯晒。嗱，呢一個批評咧係尖鋭嘅，但係可以接受嘅。但係如果你人身攻擊，譬如曾經試過有案件話要殺法官全家啊，話法官係狗官啊，咁就被判刑，甚至罰款同埋一個監禁咗1個月添。咁所以喺呢度講得好清楚，你可以批評法官判案對事，唔係對人。而香港嘅法院同埋律政司已經好清晰，逢係對個人攻擊法官嘅咧，都係屬於藐視法庭。當然有啲國家係好鬆嘅，甚至你話法官係狗官，佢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呢個唔適合香港，千祈唔好將一啲嘢半知半解咁啊擺咗嚟香港。法官係可以批評嘅，甚至法官行為守則都講咗法官可以批評，但係即係批評對事唔對人。譬如法官喺庭上講埋一啲無謂嘢，你甚至可以成為一個司法覆核啊或者上訴嘅理由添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清晰嗰條界。至於國安法同呢個言論自由有咩關係咧？我下一節再講國安法之下係咪冇晒言論自由咧？我都下一節同大家講下。另外咧，我就為咗增加多啲我哋嘅頻道嘅趣味性啦，可能嚟緊咧都會訪問一啲比較特別嘅人，或者同社會發生關係幾密切嘅人。咁希望令到有啲互動，大家唔使淨係睇住我講嘢咁悶。咁嚟緊我可能會邀請一啲嘉賓上嚟訪問下佢。咁大家密切留意，多謝大家。